好得意嘅一隻貓貓啊！睇下幾多人圍觀，全部嘅人都係嚟睇貓貓。睡覺中嘅貓貓。韓國咧講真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當然有個 KTX 直落啦，即係有個火車啊，有火車直落，直落就大概係3個鐘左右啦，係啦，即係等於我哋有少少即係似高鐵咁樣，但係冇嗰個時速冇我哋中國高鐵咁快速啦嚇。咁邊個地邊個省份咧都係京畿道，即係代表咧今次咧就冇咁遠車程要坐咯，係咪啊？啊，唔可以排住。啱啱食完燒雞扒餐，好好食。呢度就係食嘢嘅地方啦，食嘢嘅餐廳好靚。廁所咧，射箭場前面嗰個就係化妝師嚇。咁所以咁多位嘟嘟車，咁多位嘟嘟車，聽住架車開去停車場，落咗車就往翻頭先叫你望嗰個方向，嗰個乘客門位上去。上咗去咧之後咧，沿住個城牆嘟嘟嘟就兜翻過嚟呢度㗎啦。咁我哋架車要轉入去停車場啦。咁咧咁多位嘟嘟車，約定個時間先，陣間再上車15分鐘到就會到達呢個星空圖書館，即係嗰個商場啊，俾你有個預算啦自己嚇。咁而家呢家咧係呢度就係城牆啦。
呢度有射箭嘅地方，呢個係射箭嘅。喺邊度行上去啊？使唔使等啊？係嘛？有人放紙鷂啊！呢個就係城牆啦，跟住呢條呢，就係類似萬里長城咁嘅牆啦。咁沿住呢，可以一路行嘅喎，行到過去另外嗰邊嗰個塔嗰度。呢個就係水原市城牆啦。呢個位呢，係可以入去裏邊睇㗎。最裏邊嘅建築物咧都係舊式嘅。都係沿用翻舊式嘅建築。跟住而家呢，我哋就沿住條萬里長城行返過去對面嗰邊啦。行到嚟另外一個塔啦。呢度仲有另外一條萬里長城。頭先我哋喺呢個入口嘅。呢度呢又有另外一個禪棚入去，又係另外一間嘅亭嚟嘅。都係一個大嘅亭咯，跟住出邊有個大嘅平原啦，都係一貫乜都冇嘅嘢嚟嘅。呢度都有兩間屋仔，呢度叫做練武亭啊。以前啲皇上可能就喺，我知啦，皇上就係坐喺呢個位，跟住睇住佢啲子民喺呢個大地嗰度練功夫俾佢睇。練武亭。除咗睇城牆咧，你仲咧可以落嚟呢度玩射箭喎。咁你就企喺呢個位啦，睇下你射到呢一個人啦，定係射到後邊嘅箭靶啦。咁呢個姨姨咧就會俾啲弓箭你喺度射噶啦。呢度咧
就係網紅打卡點星空圖書館啦。好大個圖書館，咁樣上面呢就有唔同嘅星球啦。咁呢個商場呢圍住都係俾呢個星空圖書館圍住，咁我每一格呢都係書嚟㗎。好文青 feel 嘅一個地方啊！有好多歐巴同埋歐咪喺度睇書。엄마 깜짝 놀래고 여기 앉으면 엄마 찍어줄게. 그